個蘋果訂暫停咗咧。依家你玩個陽光群島巴士模擬器呢個遊戲啊，我一直都想玩㗎，不過咧我玩一下，佢將我踢咗出去。今次咧我可以玩啦，今次，我今次可以玩啊！揸巴士之前食個熱狗先，好食。開始揸巴士，一路以來啊都想玩呢個遊戲㗎，一路以來都想玩呢啲遊戲啊，得而家可以玩㗎啦。喂，仲有啊，最近呢，我喺度玩緊嗰個咩嗰個叫咩《王者榮耀》啊，嗰個好好玩啊！最近玩嗰個《王者榮耀》好好玩。哇！大家睇下乘客而家喺度登緊車啊，而家上緊車啊，嘟嘟咁，佢就有啲攞錢啊，擺喺我嗰個箱度，有啲就嘟嗰個八達通就嘟咁。乘客全部上晒車啦。咁我事不以待啦，所以我而家要開車啦。哇！上次我哋拍咗的士，今次我哋拍嗰個巴士。哇！乘客開始抱怨啦，仲加好危險駕駛㗎啦。開好啲啦，早知道。打方向盤。點緊啊！好司機嚟嘅我係。好司機嚟嘅我係。上橋啦而家。撞到個障礙物喎。褪後先。開始啦！而家我轉右啦，轉右噶啦我。轉右啦。我覺得我呢個巴士好似失靈咗啊！就係咧，佢咧就係咧嗰個唔知喺度做乜嘢。哇！打方向盤，而家上橋啦，仲加小心，仲加有敵人嚟射我呢個巴士，然之後嘣，然之後就爆炸咗啦。即係呢度好似戰場咁嘅，呢度真係好似嗰個戰場咁嘅，即係呢個巴士我都本來唔想開噶咯，不過都要開嘅。即係有人話考個車牌咯，佢就叫我考個車牌，我本來都唔想開嘅。佢話考車牌咁，一定要考，唔考唔得嘅佢話。我哋揸去前面先。撞到個障礙物，褪後先，褪唔到嘅。褪唔到喎，大家。褪唔到喎。我跳上去先。我卡住咗喺上面喎。喂，大家救下我啊！喂，求大家救下我啦！喂，咩事啊？喂！